近力嘅人，近力嘅人乜情況之下都做得，懶嘅人什麼情況之下都唔方便。咧頭先現身個廚房係放雪櫃嘅，搬到個雪櫃咧，我搞到放垃圾，嗰興日就撞佢連個櫃，俾人揩個後果後，咁樣啊嘛。到時稱嘅就知道俾油先連個櫃上去度好埋晒。個老闆咧，佢擺喺個櫥櫃，我話未好撞，等佢要好先，揩撞，呀聲，估晒要款。撞好佢響個廚房先，又好醒神。你有飯未嘛？我個教我姨就周嚟同我玩，29蚊9兩個飯，一個就冬菇蒸雞，一個叉燒滑蛋，我教到兩個叉燒滑蛋。我記得都係吃面豉醬，阿超都係吃排骨。3蚊好煮飯。係啊，3蚊你自己煮喎。哦，係嘅。滾一個雞菜湯，做雞焗飯，一個豆腐。你喺澳門4分，哇！佢呢個豆腐，你媽嘅我好好食喎，自己老闆自己整嘅。家後同我嫲嫲打聲招呼 ，hello 我。係啦，啊食飯咧，豆腐好好食啊，快啲！阿串你好吃肉啦。係啊。好啊！阿五嬸叫我影咗俾你嗨嘛，隻雞好靚嘛。要你翻嚟食啦。特殊正雞係咪個？係。夏節瓜，肉芥菜湯，仲有個整臭魚未上。今日得5個，係啊，或者係我話記，我見唔得閒。林前報紙後曲粥。阿肥咁樣報紙後曲粥，好似俾副粥啊？唔使，冇俾，好香反正。啊或者呢個，人哋俾啲時真叫最唔吃啦，我濕咗佢。有冇？咁啊，發咗俾我媽閪，買咗4條油炸鬼。發橙一橙粥。發橙粥係。鬧你滾都係咁啊！發橙粥。上橙門，嗱一袋橙，留緊盤骨啊！完整你買翻6個生菜啫個。哦，飽啊！話應邊就麻麻閪。飲啖水。2個好慘。50蚊2個飯。阿賢同我教我一個好慘，我記一個好慘。又教我攞2瓶可樂。我老公飲茶。喂。